見到對面有架纜車。唔知有冇人㗎，老實講。哇！真係都幾寧靜，都係一個唔錯嘅回憶。雖則比想象中有少少分別，真係乜都睇唔到嘅分別。但係都幾好，靜英英冇人坐下，都係200零蚊一個人。聽日唔食牛扒就得啦。聽日食拉麵。哇！原來日本好難揾拉麵，揾到依家都未揾到間拉麵，好嘢。不可能得就係東京嗰咩番街先有拉麵，聽到。哇！好似鋪咁突然空間咁喎，真係講得好句。你上去咧有燈都未必睇到啲咩。開始有燈啦，我哋借燈啦，set 機啦。